市場好掂水啊，得幾多嘢買。高，我哋又去睇下先。哇！呢個市場掂水啊，真係應有盡有啊！嗱，乜都有得賣喺度。喂，雞，你啲皮係咪黃色㗎？黃色你就跟我走啦。哇，啱啱食啊，細佬你啊，掂啊！呢啲啊，好有脂肪，好有脂㗎。呢青鵝好甜㗎，青鵝炆冬瓜，掂啊，靚仔你。阿姨啊，今日走呢度啊？係啊，你哋知唔知咩好啊？雞血藤啊，雞血藤啊，你條大陣啊，冇咁好，就風水啊。見唔到？呢啲知啦，呢啲。幾錢斤啊？呢啲啊20蚊兩啊！咩嘢㗎？雪心酥啊！雪心酥啊！嗱，頭先嗰堆人咧就咁多咧，睇佢個樣咧又係妹嚟㗎，你哋景色啊！哇！呢個市場好多嘢賣啊！你睇人頭湧湧啊！好，我哋又去睇下先。哇！食腸粉都咁多人排隊食啊！喂，好好食啊！請我食好唔好，阿姨？好啦，多謝你先嚇。呢個市場真係好旺啊！即係好多農家菜啊，同埋啲攞翻嚟賣嗰啲嘢啦。肥家姐就講就話二道販子咧，嗰啲要壓佢價嘅買嘢。如果啲阿姨咧就唔好壓價啦，佢話幾多就幾多啦，咁辛苦種出嚟係咪？是真的嗎？是不是真的？為什麼呢？我是生病啊。哦，孩子生病了，是真的哦。有沒有那個醫療卡啊？哎，什麼都不用說了。全部給你了，啊，全部給你了啊！慢慢的，不要騙人就可以了，沒事的。OK。你唔食午菜啊？個孫幾大個啊？細個嘅讀6年班啊！俾個呢啲嘢你咧。哇！見到肥家姐乜都有得攞咧。哇！我廿日我睇到嚟㗎。係啊！呢個大幾度見到啊，肥家姐。見到喺直播咁啊，好似嚟咁啊。係咪啊？拿隻午菜俾我啦，幾個人咧？我都俾個雞小醬俾你食。係啦，嚟，今次多謝見到你。真心面。多謝太多。啊，唔使係。你真係邊個市集你都去睇？係喎，我哋自己生產㗎。拜拜。啊，係過嚟，唔好行啫，俾個雞小醬你。撈麵啊，一流啊，好多瑤柱嚟㗎。咁多謝啦。OK 啦，身體健康啊，拜拜啦，多謝你關注。啲我咪拆到你先。係啊，成日刷到我係咪啊？係啊。哦，整個啲小醬俾你啊！嚟，好食㗎，撈粉撈麵啊！掂嘢嚟㗎，好多瑤柱嚟㗎。呢個認得我喎，巴閉人人有錢俾你冇周周。等日我一定要食多啲啊嚇，中個6合彩啊！哇，真係水泄不通啊！啊，呢度啲消防一定要整好啲啊，整唔好啊真係唔知點搞啊，大佬！咁多人，嗱細佬，呢啲不鏽鋼咧，70、80年代、90年代就用㗎啦。呢啲叫廣東省散烹啊，亦都變唔爛嘅，家家戶都有嘅。如果家家戶冇嗰個咧，就唔係中國人嚟㗎嚇。呢隻咁嘅不鏽鋼匙羹啦，一定唔係306，一定係314不鏽鋼。肥家姐謝雞啊，佢都未謝雞啊，用到幾廿年㗎呢隻嘢嚇。呢啲叫咧就一斤傳3代啊！嗱，呢啲刀咧就係真係用生鐵打出嚟㗎啦！我同你講啊，嗱，你睇下，唔係揾冇開㗎，記唔記得啊？啊，啲工人好辛苦啊，係咁咚咁樣揼把刀出嚟㗎啊！嗱，年輕人睇嘢咧，知唔知道？呢啲叫唔係乜嘢，諗唔到。廣東肥家姐啦，啊！唔好上網買啊！上網好貴㗎。啊，肥家姐係咪？哦，又識得肥家姐整過啲小醬俾人食下啦。肥家姐嚟㗎。嗱係啊，呢度咧黃埔臘味，我阿叔而家都仲喺黃埔嘅。多謝。哇！啲臘味真係好好靚啊，黃埔臘味啊！呢個市場咧唔使我介紹咧，你對住鏡頭講啦。呢個咩市場啊？呢個雞龍東升市場啦。嗱，今日肥家姐咧嚟到雞龍東升市場買咗好多嘢翻嚟啦，又見到我啲老粉仔啦。肥家姐咯，來源唔使乜嘢咯，擔遮咯，來源唔使擔遮咯。咁樣其實肥家姐咁樣講冇㗎，人哋啲遮都買唔到啦，陰公。太多遮得攞嘅，唔係一定要換嘅。
個肥家姐咧就買咗好多嘢翻嚟啦。咁咧人就比較多嘅，咁你得閒咧就嚟巡下墟，農曆258啊！呢度咧人頭湧湧啊，睇到啲人都嚇死你。呢度就叫雞農莊，真係旺丁旺到不得了啊！好似你家族生個孫咁啊！拜拜啦！肥家姐龍年嘅擔遮先嚟睇你。哦，真係睇下企低，有嘢送俾你。睇你講啦！哇！肥家姐，太多粉啦！哎呀！賣多啲，賣多啲。走啦！來英細家姐。拜拜。好似好紅咁啊！搞陣走大張牌，走啦！俾人打死啊！走啦！關注肥家姐，落雨唔使擔遮。